sorry，喂，我先諗。係啊，呢部 lift 好得意㗎。呢個係雙層升降機嚟㗎。呢一停咗喺度嘅。上層升降機使用中。咩上層？佢係雙層升降機嚟嘅。即係咩啊？即係佢有，即係咧，佢有兩個升降機。咁點解停咗喺度咧？因為上邊嗰個用緊。呢個就係話呢部升降機得意嘅地方。哦。我哋落翻地下咯喎。係。12樓、12樓。我哋有呢台嘅。係啊，好勁啊！我就係我記得6年前我坐過呢部 lift，跟住我驚我自己暈嘅。係嘛？唔係㗎。驚？唔係㗎，嗰陣同而家唔同啦，而家明白呢部本身係咁樣設計㗎嘛。